大家好，我哋係商業秘密。本節目只不過係跟人口水尾，純屬虛構。係真係假？自己諗清楚啊！我係 Brian， 我係阿 Ken， 大家好啊！好耐唔見啦！上一集我哋做咗之後，我一直都冇去剪接啊，拖到而家整多個新嘅添，舊樣未整好。不過咧，大家都睇咗個《尋秦記》噶啦，係嘛？你睇咗未啊？我睇咗穿越嗰個，係穿咗個新嘅嗰個戲嗰個，唔係劇嗰個。有睇你，我睇過，幾好啦，幾好啦。嗰啲回憶殺咯，回憶殺。都係睇翻啲回憶啫，係咪？係咯，我就睇咗，我覺得嗰個睇下先，林峰，係林峰係咪？林峰嘅演技真係好咗好多，唔係講笑嘅。尤其嗰個表情嘅轉換啊，喂，一流咗真係。好啦，咁樣咧，今日咧我哋大家都知道係講關於咩嘅題材啦，就係穿秦記嘅穿越劇，係穿越尋秦記嘅穿越劇啊！我哋講關於唔係講關於尋秦記，講關於穿越。好眾所周知啦，尋秦記咧係香港嘅第一部嘅穿越片，雖然唔係全世界第一部，但係都有歷史咯，回憶殺咯，學你哋話齋咯，係咪？OK， 其實講到穿越咧，其實講真就係其實時光倒流、時光穿梭咯，係咪？最早咧根據記載咧，最早咁嘅古仔咧，穿梭嘅古仔咧，其實係印度嗰度開始先嘅，一個印度皇帝，佢到穿越到天堂，聽咗個20分鐘嘅歌，翻嚟佢嘅現代嗰陣時咧，就竟然過咗11億年喎，好緊要誇張嘅。我同樣嘅古仔咧都有日本嘅咯，日本大家都聽過咯，嗰個古島太郎啊，去到嗰個龍宮嗰度翻到嚟，結果佢一開咗個盒仔，佢嘅屋企人全部都死晒啦，因為其實開咗盒仔暈咗之後就穿越咗好多時候嘅時光噶啦。但係呢啲古仔都唔真正算穿越咯，尋秦記嘅係由未來穿越到去古代嘛。頭先講嗰啲都係古代穿越到去未來嘛，唔同嘅嘢嚟噶嘛。係咁我哋就講一啲真正嘅穿越嘅古仔啦。古仔啫，穿越嘅算係真正發生過冇？唔算古仔咯，係嘛？其實我揾到嗰兩個都唔算係古仔啦，係有想作證啦。你講先定我講先？你講先咯，我聽咗你嘅先，我哋 share 你古仔先。嗱，呢一個古仔就關於到兩夫婦去爬呢個雪山，就喺呢個意大利同埋奧地利之間個邊界，佢就發現到一個木乃伊，停咗雪嘅木乃伊咯。如果你去根據資料嚟講咧，其實都係好 amazing 嘅個停雪，我係好巧合先定會發現到嘅，因為我退冰再融化，退冰融化咁樣。唔係即係停一次啊？其實停咗幾次嘅。有退冰過啦。有退冰過，咁啱去退冰嗰陣時咧，就發現到啦。OK。係啦，呢個嗌住 Simon Junior Simon。呢兩夫婦就發現到佢咧，呢個古仔已經係有一個新聞報道啊，有啲法醫啊，呢個兵人就叫咩名咧？叫住奧斯 OTZI 奧斯。我仲以為你講緊奧斯卡嘅奧斯，諗緊有冇關係？冇咩關係。奧斯係咩意思啊？奧斯咧，佢係因為嗰個邊界就嗌住奧斯嗰個山。我哋用地方名嚟改名啦。我仲以為佢好識拍死屍定咩嘢，奧斯卡攞獎。跟住呢個奧斯咧，佢神奇嘅地方唔單止係穿越喎，我哋就唔好講穿越先，我哋講佢另外一個神秘嘅事情先。佢係有關於到詛咒死咗7個人嘅。OK，入邊7個咧，有法醫啦。又發現呢個奧斯嗰兩公婆嘅老公，跟住咧就係嗰個帶隊啦，帶隊去帶呢個法醫去呢個地方嗰個人啦，跟住有一個 journalist 啦去報道呢個人噶啦，跟住去個考古學家，嗱最離奇嘅嘢咧嘅考古學家咧就講咗一句：如果呢啲全部係巧合嚟嘅咧，跟住冇幾耐咧，佢講如果係嘅話，下一個就輪到我啦。跟住真係輪到佢喎，呢一個真係輪到佢咧，佢係
成個好似 Final Destination 咁夢嘅。係喎，佢就係咁啦，就下一個嘴就輪到我啦。你可以 check 翻佢啲資料嘅，全部資料係好齊全嘅咁樣。講意思話嗰個兩公婆揾到咗一個係啊嘅老公，嗰幾個死咗之後就連續好多人死啦，關於到佢嘅嘢死啦。係就係呢個短短嘅詛咒啦。OK 你信唔信由你啦，但係你自己諗清楚啦，信唔信由你啦而。家唔信我，好似個考古學家唔信我嘅就死咗噶啦。係我當然信先，大佬我講依家我講到我都毛骨悚然，嗰啲詛咒嘅嘢信不信由你啦，就梗係，因為我哋依家嘅題目就係講緊呢個穿越啊嘛。OK，有咩咁巴閉咧？啊，有咩咁神奇咧？佢穿越嘅元素係喺邊度咧？穿越嘅元素係喺邊度？佢係考古學家就 check 咗啦，佢用碳14啦就 check 咗，佢係5300幾年前嘅人。OK，跟住佢有啲裝備咁樣，有箭，有斧頭，有帽啊、氣褸啊、啲鞋啊嗰啲，佢應該係打獵嘅，但係唔知點解被殺，有一支箭射穿佢嘅胸部。OK，佢係咁樣死咗啊。OK，趴住死啦。趴住死。OK，係趴住死嘅。咁啊，考古學家點解有穿越嘅元素喺度咧？佢哋就發覺佢係5300幾年嘅人啊嘛。係。跟住佢攞住嘅箭嗰啲咧係7000幾年前嘅喎。呢個 OK 啦，因為可能係舊噶，攞啲古董嚟打獵啦。嘅箭頭係咪冇問題啦？最神奇嘅咧就係佢嘅斧頭啦，係金屬銅喎，但係5000幾年前咧係未有呢個斧頭，未有呢個技術嘅喎。呢個斧頭係未來嘅3000幾年前嘅喎，佢又點樣去攞嗰個斧頭咧？個斧頭嗰度有問題啦。我斧頭有問題，除非但係冇得除非喎。或者係斧頭穿越啦，唔係人穿越咧。所以咧，呢個係好考古界入邊傳咗好耐嘅一個唔係傳嘅，係證實咗好耐嘅一個。咁射佢嗰支箭咧，有冇講係幾年嘅？都有，應該係同一個時期嘅，應該係5000幾年。我仲以為係佢穿越到未來，一執咗嗰把斧頭之後，一箭俾人一射咗之後，我死啦，但係佢又仲要穿翻嚟。唔係啦，係個斧頭啫，係咪？跟住佢嘅披肩咧，係有上腰嘅，唔係佢披肩唔係有上腰，係中國製嘅喎。中國製嘅，佢唔係咩件砌啦。因為點解係中國製咧？中國淨有呢一種山羊。OK，山羊皮。中國離呢個地方咧係有7500幾嘅公里。嗱，呢個有可能真係佢哋都飛緊咁啱飛到嚟呢度啦。OK，或者係真係咁恐怖，佢就喺個牌仔嗰度寫 Made in China，咁就驚喎。呢個係有少少你知佢哋嗰個披風嘅山羊皮唔係當地嘅，係中國嘅。OK，明白。最跟住就發覺呢啲紋身啦。佢紋身唔係紋身嚟㗎，係有銀針喺入邊噶，啲銀針係有咩作用咧？佢哋咧去 check 過，原來係同中醫嗰啲針灸係有關嘅。OK，跟住就 check 咗咧，即係原來佢係有嗰啲毛病啦，就對應翻呢個係 check 呢個毛病，跟住再 check 埋佢食過啲乜都有喎，冰封到好完整，食過啲乜啦，或者係咩都好完整喎。佢左邊有冇漢堡包？佢冇漢堡包，有蘑菇粉啫。OK，冇蘑菇粉，亦都冇味過。食藍色嘅入面都係冇。入邊有嗰啲小籠包喺入邊，啲穿越去中國嘅感覺上好似係。嗱，但係呢啲針灸嘅 point 呢啲嘢咧，都係2000幾年，就係我嘅咁意思話佢一穿越都穿越幾個唔同嘅時空喎，如果真係穿越。就係首先佢一定要飛到去中國先，咁我先至有嗰個披風嘛，披風順便針灸埋，都順便攞埋偷埋人哋嗰個斧頭。但係2000年，佢再穿越去多1000年，定有嗰個斧頭。OK，之後再翻嚟之後死咗啦。
再翻嚟，佢可能係有人穿越俾佢嗰啲箭， OK，點知佢可能係穿錯地方，行咗去人哋嘅邊界啊嘛，就俾人射瓜。OK，可能啊，呢個都係故事啊。 OK，咁樣就我就唔知啦。嗯，跟住到你有咩精彩嘅故事？我哋嘅古仔完㗎啦，係嘛？我故仔完啦，因為係查唔到嘅，冇諗唔到呢個。哦，淨係但係有咁嘅 case 啫啦，係有咁嘅 check 到啦， case，係 check 咗嗯，嘅 report 都係咁樣寫咗，呢個係咯，你自己諗咯。咁我嘅就冇你嘅咁離奇啦。我可以 share 打一個先，一個都幾多人知嘅。呢個係喺嗰個呢個係關於到嗰個英國嘅喜劇嘅演員 Charlie Chaplin 嗰個黑白劇嘅嗰個用咩數啊冇啱咁嘅拍笑片嘅，佢唔係打仗嘅咩？唔係打咗嘅拍笑片嘅喜劇演員嚟嘅，唔係嗰個，唔係呢個胡鬚啫，因為胡鬚係唔同，呢個係搞笑嘅，好似係佢扮緊佢噶嘛。咁唔知係咪扮緊佢，不過佢嘅胡鬚係出名啦。聽講扮緊。OK，喺1928年嗰陣時咧，佢拍咗一部戲叫做 The Circus， 所以就當然啦，嗰戲入邊冇咩嘢，唔係講關於嗰部戲，亦都唔係講關於呢個演員嘅。佢拍咗之後，佢就可以做首映噶嘛，係咪？喺嗰個首映嗰陣時，佢就嗰啲人有記錄嘅咯，好似而家咁樣嘅，都係有嘅，以前同而家都係一樣嘅。佢哋首映就有人喺度錄，記錄咗起嚟之後攞嚟嗰個 extra 嘅一啲片段咧，就佢哋會收起嚟啦，就有個紀錄片咁嘅意思啦。OK，我呢部戲喺呢個時候喺個戲院度咁樣上映，有幾多個人嚟睇？問題唔係喺部戲，唔係喺部戲嗰度，係喺呢一啲咁嘅紀錄片段。其中一個片段佢哋影到咧，係咪一個女仔？其實有個 clip 嘅，我唔知道入得到呢度俾你哋睇冇啦。入到嘅話，而家你睇到噶啦。睇唔到冇相干，入唔到冇相干，我俾你睇嘅相啦。總之就簡單嚟講咧，個片段係影到一個女仔手咁樣拎住喺個鏡頭咁樣行過，匆匆忙忙咁樣行過。呢個動作喺1920幾年嗰陣時咧，好奇怪嘅。所以我哋睇慣咗呢個動作係咩嘢？講電話咯，係咪？但係1928年嗰陣時係冇手提電話嘅。嗱，嗰啲人就開始傳啦，睇到就喺幾多啊？2010年嗰陣時 ，YouTube 一個人就睇到咁嘅嘢，佢就放上 YouTube 咁問：呀，呢個人啊，呢個女仔咁樣行過，係咪講緊電話啊？係咪時空穿越過去為咗睇嗰個首映啊？因為我哋馬來西亞應該睇唔多啦，但係 Charlie Chaplin 真係好出名嘅所以就係咪嗰啲時空穿越者特登去嗰度睇佢嘅首映，又唔小心俾人哋影到啦，就 post 咗上就記錄咗起嚟啦。呢個都好多人走去。因為呢個 clip 都唔係造假嘅，所以好多人都走去研究究竟係咪時空穿梭，就佢哋都有俾好多意見俾好多嘅理由咯。其中一個理由咧，佢哋講嗰個女仔其實咁個手拎住咧係助聽器，一個叫 Vacuum Phone， 係一個新嘅助聽器嚟嘅，都係1920年左右咁樣研發出嚟嘅。但係呢個網上全部人都聽到咁樣，係啦，呢啲助聽器噶啦就 stop 到啦。但係我自己去 check 過嚟咧。都唔難 check 嘅，我 check 過你咧，呢個 Vacuum Phone 咧係1920年出咗之後，佢係因為我哋而家助聽係好似 earphone 咁樣噶嘛，收落去啫嘛。以前咧係一嚿大嚿嘅，咁我嚟聽，之後你再拎住一個好似 briefcase 嘅公事包咁樣嘅，個公事包收音，收咗音佢轉咗出嚟，你咁我嚟聽。個女仔行咧係冇拎住呢個咁樣嘅嘢嘅，而且呢個 Vacuum Phone 咧都講咗噶啦，嗰陣時雖然係研發咗出嚟，但係唔適合喺街上面咁拎住行嚟行去，好重嘅，都係放喺台上面，之後你咁我嚟聽人哋講話你聽嘅啫。所以呢個我覺得係唔成立啦。但係如果唔成立嘅話咧，就冇其他原因噶咯。嗰個女仔做咩會咁樣拎住，咁樣冚住嘅耳仔嚟行？可以講係佢摸緊面啦，但係佢係一段，佢唔係咁樣嘅啫。我行到成段路之後就佢冇得黑咗啦。所以呢個係其中一個傳嚟嘅故仔，真正嘅片段，有片段嘅，好似你咁樣咯，有片段，但係你又講真證實唔到佢係咪時空穿梭嘅人咯？我覺得真係，但係7000幾年同埋3000幾年，你嗰個相差2000年啦，我呢個相差幾十年啦，但係都 special 咯，都 special。係啊，你仲有咩？嚟到你故仔咯。我有另外一個咧，就係相信大家都應該會睇過佢嘅片嘅。喺2001年2月13號咧，佢就 post 咗一個片段，就講佢 trap 咗喺2027。下一年啦，正啦，呢個好近啦下一年啦。跟住佢係咩人咧？佢係一個西班牙人嚟嘅，西班牙叫住哈維爾，華語叫哈維爾。
OK，我會放埋嗰個名英文名俾你啦。唉，我哋嘅沙係照讀嘅啫嘛，冇理佢嘅。係啦，我哋至少唔係法國名啊。如果照讀嘅話，就係 Unico Revivendi。我幫你打出嚟啦。就係打咗出嚟嘅話，佢講佢就 trap 咗響呢個平行時空340人，佢嘅 video 咧，佢又錄咗好多個 video 都 post 咗，又響商場啦，又唔係佢嘅 video 嘅特別之處咧，佢講嗰陣時2027係冇人嘅，但係又用過啲嘢嘅殘骸，唔係講唔算唔算殘骸咧？又用過嗰啲嘢，嗰啲食物啊、蘋果啊嗰啲都存在，但係就係冇人，唔知 trap 咗響邊一個時空。佢就一個人行嚟行去咯，你睇冇人噶，行就嗰啲人就打上去啦 challenge 啦，你喺 supermarket 冇人嘅，就真係冇人喎，佢又攞埋啲嘢攞出去，冇人管喎，又 challenge 佢喎，啲人你去下飛機場啊，佢又真係去飛機場啊。商場啊、學堂啊，嗰啲都有理由啦。因為嗰陣時係咩咧？嗰陣時2021都仲係疫情，就比較少人啲。跟住最離奇嘅咧，佢就講就請人去，你去警察局啦，冇理由冇人嘅。佢真係去咗警察局，仲揸咗嘅警車添。OK，呢個佢又拍咗個片段㗎，佢有拍咗個片段。意思係佢喺2027年嗰陣時鋪上網。俾2021年嘅人睇，同可以講埋添。OK， 佢講佢 check 咗嗰陣時啦，跟住佢就有一個主持人啦，就講嗰啲攝影棚係叫咩啊？廣東話拍戲嘅地方啦，拍戲嘅地方咧就講啊，我依家出咗一本新書，如果你收到我 message 咧，你就過嚟攞呢一本書，佢放喺邊度。跟住拍完咗過後咧，嗰啲佢做完佢嘅節目咗過後咧，嗰本書就唔見咗。跟住佢又睇翻個錄影 CCTV 嘅錄影，佢就講啊，咦，原來好多人，好嗰陣時我哋都好忙，都冇發覺有一個人過嚟拎。CCTV 咧就隱隱約約咧就睇到一個影攞咗嗰本書，就開埋個門。OK， 拍到咁嘅嘢啦。但係嗰陣時係2021年嘛，你咁多人穿去2027年攞嘢嘅話，咪好似好怪嘅時間線。佢講佢係 trap 講2027年。OK， 咁我上一次係 trap 咗喺另外一個空間。係 trap 咗另外一個空間，嗰個空間係2027年，但係就但係就係OK， 就時空亂咗咁嘅感覺。時空扭曲咁嘅感覺咯。到咗最尾嗰人仲有冇 update？ 到咗最尾咧，就俾人發覺咗咧，佢嘅手開門嗰啲咩有唔同嘅手。咩意思？唔同嘅手？意思係即係唔同人嚟嘅。OK， 拍出嚟嘅唔同嘅人嚟噶啦。OK，佢哋就猜測咯，可能係一個好大嘅嗰啲人，即係。個 group 人咧，個 group 人就可能一齊做一個假嘅出嚟啦，係咁樣咯。OK， 故事就係咁咯。有冇 upgrade？ 你上網去睇下啦，支持下啊嘛。咁有心，我覺得係真係假咧？呢個我覺得係行為藝術咯。呢個我覺得幾好啊，佢做得幾好啊。應該講呢一類嘅支持下。呢一類嘅咁樣嘅 clip 真係唔少咗，最近我睇唔少咁樣嘅嘢。比如講一個係講關於月亮，星球醒咗，每個星球唔同嘅星醒咗，意思話醒覺就好多啲咁樣奇奇怪怪嗰啲 YouTube video 啊，就係你一炒出嚟好多奇奇怪怪嘅。不過嗰啲唔關事啦，我有講穿越穿咗。咁你到你係咪仲有啊？咁頭先你 share 咗你個故仔，我都仲有一個，都算係類似冇啊，唔係好類似啦。因為我之前 share 嘅係一個 video clip 嘛。咁呢一次我揾到嘅咧就係一張好出名嘅相嚟嘅。佢係1941年嗰陣時影嘅相嚟嘅。係當時咧喺度啦，相喺度啦。當時嗰個相係紀念喺咩地方啊？英國哥倫比亞嘅一條橋嘅開幕典禮喺度影相嘅。到你睇咗相一睇就睇到即刻有咩問題噶啦。
嗰個上中間一條友，佢着得係特別潮嘅，唔係嗰個年代嘅嗰種潮，好似我哋嘅大概二十世紀咁樣嘅潮嘅嗰種冇咩嗰個一啲冇嘅嗰種粉紅色，唔係冇黑白相嚟嘅，冇顏色嘅。不過佢係有戴黑眼鏡，嗰陣時係唔興黑眼鏡，之後佢有咗啲披風，有着 T-shirt，嗰陣時嘅人係興着嗰啲西裝嘅，尤其喺正式場合。嗰陣時係正式場合嚟嘅，睇到咧係好多記者喺度影相，所以佢哋都係着住西裝嗰啲嘢影相正式嘅，係得嗰條友喺中間嗰度特別唔同着嘅方法。嗰啲人就睇到嗰張相就呢條友係咪穿越㗎？因為咁奇怪嘅服裝直頭就係奇裝異服嗰個根本都唔同嘛。就同嗰個 clip 一樣啊，同嗰個之前我 share 嘅 Charlie Chaplin 嘅 clip 一樣，好多人就去研究咯，講冇啦，當時已經有咁樣嘅服裝，佢特別潮啫，全部人唔着佢着啫，但係有咁樣嘅服裝嘅，尤其個衫，睇個相嗰度你睇到個衫呢度有一個好似 M 咁樣嘅，佢哋就 share 出嚟咯。呢個 M 咧係某一個大學嘅運動嘅一啲制服咁樣嘅啫，佢哋嘅一個 team 咁樣一個着嘅啫，係我覺得唔成立啦，因為嗰個字嘅字體都唔同，所以就但係佢哋都係照講啊，即係講嗰個黑眼鏡，全部人都冇戴黑眼鏡，係佢戴黑眼鏡，但係個黑眼鏡當時就已經有咗嘅，我就上網揾咯，上網揾我呢度都可以 share 幾個相俾你睇啦。嗰陣時係影嘅相係幾多啊？1941年，我就揾30年代同埋40年代嘅衫褲同埋嗰個戴嘅黑眼鏡係唔同嘅。佢戴嘅黑眼鏡咧係屬於一片咁冇框嘅，30年代、40年代黑眼鏡全部係有框同埋瘦邊嘅，佢唔係嘅。所以係好大分別嘅，其實真係，所以但係都係有人講係，有人講唔係啦。但係呢張相 special 係咁樣咯，有相同我之前我哋 share 嘅故仔一樣，有相有證據，但係係咪真係穿越時空嘅咧？有好多人講唔信，就至少啲嘢唔係作假嘅咯。佢哋作假唔到，因為真係有證實喺嗰度啊嘛。有個奧斯碳14都出埋嚟咯，係咯，但係所以係解釋唔到啫咯，係解釋唔到。而家我哋就 share 咗4個懷疑係時空穿越嘅故仔啦。而家我可以 share 多一個，不過佢唔係證實時空穿梭，反而佢係調翻轉嚟，佢係證實冇時空穿梭嘅呢樣嘢嘅，唔算故仔啦，真嘅發生嘅，我哋唔 share 故仔嘅，我哋 share 真正發生嘅事而未解釋得到嘅。但係2009年嗰陣時咧，一個好著名嘅科學家史本霍金。邊一個啊？我笑人哋啦，我冇笑人哋我笑人哋話，不過嗰係個科學家咧出晒名噶啦，佢就愛證實呢個世界有冇時空穿梭。就2009年嗰陣時咧，佢就做咗一個實驗。佢喺一間酒店訂咗間房，掛晒嗰啲布條講 OK， 歡迎時光穿梭嘅人過嚟一齊拍啲。佢唔同人哋講，佢淨係 book 咗裝飾咗，唔同人哋講。佢喺嗰度等咗1個鐘頭，睇到冇人理，佢就走咗。之後第二日正同人哋講 OK， 我喺2009年嘅尋日會舉行一個拍啲，已經過咗噶啦，你哋 join 唔到嚟噶啦。不過未來有你哋有邊個可以時空穿梭嘅話，你過嚟玩啦，你過嚟玩我招待你啦。佢嘅意思咧就係，如果嗰陣時佢尋日開始嘅拍啲嘛，真係有人嚟，佢未 send 出去，未同人哋講過，真係有人嚟咧，就代表咗未來有人可以時空穿梭翻嚟同佢一齊拍啲。但係而家冇喎，所以佢嘅意思就係一冇時空穿梭呢樣嘢，二有時空穿梭，但係人類已經毀滅咗之外，嗰個技術係其他種族發明到嘅，佢都唔識地球人嘅語言嘛，所以就唔會翻嚟。所以唔係講完全冇發生，但係人類係研究出嚟。就係佢為咗證實咁樣嘅啫啦。之後講我開咗白啲你冇人嚟，代表咗冇時空穿梭咯，就咁簡單咯。呢個又係關於時空穿梭嘅一個細嘅實驗啊，係個科學家諗出嚟噶啦。咁梗係啦，呢個世界上仲有好多啲故仔嘅，我哋都 share 唔使咁多，而且有好多都我做到research嚟，真係淨係得個故仔啫，唔知係咪真嘅，所以就好似你頭先最尾 share 嗰隻就故仔咯，有時真係佢哋做得係好好嘅，係真係唔錯嘅，我真係可以拍成戲嘅，好似尋秦記咁樣嘅。係有戲喎，個奧斯，奧斯有戲啊？有，呢個我真係真係拍咗出嚟啊！得閒可以睇下先。咁如果你哋真係你哋如果愛聽嘅話咧，可以留言落嚟 like 下 share 下，同我哋講，下一集我哋再搵多啲講俾你哋聽咯。
係咯，係啊， OK 啦，到咗最尾啦，講完噶啦。今日我哋淨係 share 故仔啫，冇講咁多咯。咁我哋一次再試下嘅係唔可以講咁耐，短短嘅。係，我哋睇下個貨俾你睇下中唔中意啦。如果中意嘅話講聲，如果唔中意嘅話都講聲啦。喺個下底寫一寫知啦。好 ，OK，到咗最後啦，而家都係嗰一句啦，係真係假，自己諗清楚。完。